咁今日我就會整嘅係鬼口水啦。咁我哋先唔係整嘅係拉麵膠啦。咁我哋先睇下拉麵膠，咁就係咁啦，好好拉，好篤，咁唔水嘅。如果你用呢啲筆篤嘅話，好大聲。之後我哋先介紹第二個，第二個就係咁嘅，都好好篤，好拉。好，我哋先整先，介紹材料：豆、熒光筆、膠膠棍、木工用嘅白膠漿同埋呢個漿糊筆，一定要木工用嘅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咁首先將呢個搽翻入去，之後再倒啲呢個膠漿。好，倒咗落去之後就撈勻佢。咁差唔多，你可以用手指咧咁去整啦，令佢黐喺你個手指度。之後再咁撈，然之後再我哋個拉麵膠咁黐咗佢。咁我就黐晒乾淨啦，見到呢度啦。一再撈好佢啦，就可以拉得好長啦。就拉，如果你大力拉嘅話就會斷咯。好，咁今集就介紹完畢，希望你撳個讚或者 like，拜拜。